大家好，我係哈神，又翻嚟哈神 YouTube channel。咁前幾日咧，有位粉絲咧就幫我整一段片，就叫我就拍一段片，就整個 reaction video。段片咧就係要我咧做一個 challenge， 叫 Try Not to Look Away Challenge。段 challenge 嘅目標就係要我繼續望落去，唔可以唔望段片。所以 main point 就係咁，咁睇下你夠唔夠膽繼續望落去，因為我覺得我已經可以好快就輸咗，因為我真係經常會打冷震啦，見到呢啲嘢之後。之後記住留一留 comment 咧，就話你喺邊一段片度，就真係唔夠膽望落去，之後真係反咗部機，或者熄咗個 mon， 或者打爆部機咁樣。咁幫我整段片嗰個 fans 咧，首先多謝你啦。然後我咧就依家咧係會呢度留一留佢 YouTube 個名嘅，同時 description 我都會留一留佢個 link 嘅。你想 follow 就請快啲去 follow 佢啦，真係好多謝佢幫我整呢段片。今日有佢陪我一齊喺度睇段片，佢希望佢會令到我冇咁驚啦。睇段片嗰陣時，喂，同全部人講 hello 啊！喂，講 hello， 喂，去邊啊？ Hello， 喂。Hello darkness, my old friend。咁我哋即將開始啦。咁我哋即將開始段片啦。啊不知可知不可，啊不可知不可，啊不可，啊不可，啊这个不可，啊不可不可，啊不可啊不可，这个不可啊不可，这个不可，咋不。啊！佢仲喐緊嘅喎。超かわいそう。超かわいそう。そう動くんですけど。立ってる。ほら。嗱，咁段片咧就係叫我唔望段片啊嘛，咁我咧就會少望咗部機嘅 ，OK？ 哇，好慘啊！哇！啊！係咪戇鳩啊？哦，佢喺度做咩啊？係啊。咩嚟㗎嗰嚿嘢？係咪佢碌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嗱，我咧依家咧仲望緊㗎，哇好核突！我依家仲望緊嘅，我唔想望過嚟，我驚我一望過嚟會即刻輸咁樣。但係可唔可以留一留 comment 同我講呢鳩嘢咩嚟㗎？唔係呢鳩嘢，係呢嚿嘢咩嚟㗎？綁完死結未啊？快啲嘅！好醜！哦，我以為佢係會。Oh no！ 佢係諗住捽咗啲咩入去啊？佢捽咗啲咩？Oh bro！ 哦！佢想做咩啊？佢想 no？ 你係做咩？你想做咩？哦 fuck！ 你喺度做緊咩啊？快啲啦！仲有一嚿啊！佢粒蛋嚟㗎係咪啊？得啦，唔使留 comment 啦，我知係咩嚟㗎，係咪佢粒蛋嚟㗎？我覺得應該係佢粒蛋嚟㗎。我依家想像緊咧，如果我粒蛋咧係俾個醫生用把刀之後就再之後就仲要綁埋條繩咁樣，之後仲要係最後咩綁埋條繩戒埋條繩之後咁樣，之後哇！我真係想像唔到，即係
哇，好慘啊！救命！終於嗱段片完咗啦 ，OK， 我可以望部機啦，終於。佢仲要撲街，佢係剪完之後仲有咩？咁樣捽翻啲嘢入去，真係黐撚線啊！救命！好，第二段片。打籃球好正常咯。之後點啊？暈低咗啊！垃圾，咁就暈低咗，唔好喺度玩啲 NBA 啊！真係。你妹啊！佢做咩事啊？Can you see the smack that ass? No. Stay 做咩事啊？做咩事啊 ？Injury 廢話。USA 名。做乜事啊？我想睇一啲我驚嘅嘢啊！做咩事啊？真係好嚴重。Working out on your own, whether you are playing pickup basketball, Paul George suffering a serious. 第三段片。我哋有隻貓啊！你睇佢做緊咩？靚，喂，喂，起身咧！得啦，唔阻住佢啦，我哋繼續拍片啦。做咩啫？佢做咩？佢打到你邊啊？打隻眼啊！冇同我講係流晒血㗎。Oh fuck! The cat doesn't give a fuck though. 點解後面背景會有啲咁悲慘嘅音樂？雖然我明白小提琴，唔好再俾我睇呢隻，唔好喊啊！Oh fuck！ 你睇唔睇到嘢㗎？但係要 fuck man， 咁你成世人都真係睇唔哇！哦，冇㗎啦，完㗎啦。I mean， 哦，我依家有啲驚咧，我依家有啲唔係幾夠膽同我隻貓一齊啦。咁依家最撲街嘅嘢係咧，我係未睇呢段片㗎，我同你講，我冇諗過段片入邊會有隻貓喺度攻擊到佢隻眼會爆咗咯。屌，我開始有啲驚佢添，我啱啱仲要喺度逼住佢唔好走。如果佢啱我逼佢嗰時打爆咗隻眼點算啊？有兩隻貓，有兩嘅，俾我講啲好唔好？有兩隻貓，有兩隻貓嘅殺傷力。得啦，我會放開你，而家俾我拍少少嘢先嚟。兩隻貓即係打爆我隻眼嘅概率又上升咗1倍。如果你想幫助我咧，你咧，如果你想幫我哋咧，你可唔可以留一留個 like？我會留一留個 comment， 可唔可以留一留個 comment 同我講話你喺邊度輸咗，俾個 like 我，同時你一嚟個訂閱咧，
我需要多啲，同埋記得俾個 subscribe 俾啱啱幫我整呢段片嗰條友，真係好多謝佢，我先可以整到呢段片出嚟嘅，真係。睇下佢啲料，如果你中意就俾個 subscribe 佢。咁段片未完之前呢，我咧就想大家幫一幫個忙。我咧喺樓下 description 度咧就會留個 link。咁個 link 嘅作用咧就係你哋咧就可以幫我咧過去咧就整啲字幕嘅。如果你哋想的話，英文可以，中文可以，其他日文都可以，韓文都可以，隨便你啦。叫大家過去俾個 like 我，俾個 subscribe 我，同時俾埋啲 comment 我想知道大家喺邊度輸咗，大家喺邊度輸咗。大家喺邊度輸咗？因為我想知大家喺邊度輸咗。多謝收睇，同埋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。